好啦，跟住嚟咧，同大家睇一睇咧，就係話同嗰啲負數有關嘅一啲運算啦。喺呢個部分係，咁我哋舉個例子，例如話大家見到呢一條 A 呢一個例子咯。呢個咧其實有兩個我哋叫做啊 directed number 喺度出現咗噶，一個咧係嗰個正四咯。咁但係好多時候咧，如果嗰個數係正數嘅話咧，我哋就唔用個括弧括住佢噶啦。咁但係佢其實咧係一個 directed number 嚟嘅，係一個正數。另外一個咧就係負數啦。咁你見因為個負號喺度咧，好多時候咧我哋都會用個括弧咧就括住佢成個喺度噶。咁而家牽涉到呢一個運算係咩咧？就係4加負3。當然啦，對於有啲同學嚟講嘅話咧，佢能夠好直接咧就已經睇到呢個答案4加負3咧就會係1㗎，喺呢個部分係。咁但係如果我哋詳細去掌握背後嘅法則嘅話咧，其實咧我哋係首先咧將呢個括弧打開。當呢個括弧打開咗之後咧，嗰個負號咧就會同前面嘅正號咧就互相影響啦，喺呢個部分係。咁留心一樣嘢咧，就係話我哋慣咗咧，就係話當個括弧一打開咗之後咧，我哋就即刻寫個結果出嚟嘅。咁即係話呢一行咧，照計4加減3咧，呢個行照計通常就唔會寫出嚟噶啦。不過而家咧方便大家去跟嘅話咧，我哋就寫咗出嚟，等你知個變化究竟係點樣發生嘅。咁而家個情況就係當個加號同個減號佢哋一拍埋一齊嘅時候咧，咁兩個符號互相影響之後，最尾嘅結果呢，咁記住啦，就好似一山不能藏二虎咁樣，兩個符號最尾就只能夠變翻做一個。咁我哋個法則呢，就係話，如果係正好連埋負號嘅話呢，咁最尾呢個結果就一定係變負號噶。咁亦都可以睇翻呢，就係話負號行先嘅話呢，跟住個正號呢，其實個結果都係一樣噶。不過喺呢一條度呢，其實我哋睇翻呢，就淨係正號同負號喺呢一度咯。咁所以最尾嘅結果呢，就係個負號呢就會最尾呢就變咗出嚟㗎。咁所以最尾呢就變咗做4減3就變咗做1啦。頭先提過呢，呢個係一個技巧上面嘅運作啦，教大家呢就係點樣熟習個技巧去做嗰個答案出嚟嘅。咁其實我哋都講過，喺嗰個數學運算嗰度呢，其實同個真實世界呢要係吻合㗎。咩意思呢？其實呢個可以睇成呢，就係話我有4個蘋果，同時呢，我收到一張欠單，呢張欠單呢，代表我要還翻3個蘋果俾人㗎。咁所以做呢個運算就係我哋最終想去睇一睇呢，成個整體夾埋晒嘅時候呢，我仲會有幾多個蘋果喺度啦。如果咁樣睇嘅時候呢，我哋就呢條式有意義就係現有4個加上我要還翻3個俾人，咁所以實際上咪即係話喺4個度我要攞走3個咯。咁所以最尾嘅答案就剩低1個啦。咁呢個係詳細嘅一個說明啦，解釋背後嘅一個意義，我哋點樣得到呢一個答案出嚟嘅。咁但係都同你提過呢，就係話我哋而家掌握咗個技巧之後呢，就好多時候咧都唔能夠話每一次咧都用翻咁嘅例子咧去處理嗰個運算㗎。咁我哋最重要都係學咗個技巧先咯。嗱，另外一個啦，就係你見到1減負4，1減負4。咁又係啦，當我將個括弧攞開嘅時候咧，你發覺個符號呢兩個符號咧就互相拍埋啦。咁你要學嘅規矩頭先講過啦，如果正號搭負號咧，個結果咧就會係負號，就最尾會變咗做負號啦。咁但係如果兩個符號拍埋，喺呢個例子度兩個符號拍埋嘅話咧，咁記住我哋嗰陣時都背過咧，就係負負得正。咁所以呢個1減減4咧，又係啦，我哋應該就唔寫出嚟嘅，直接由第一步1減括弧減4咧，就直接變咗下面1加4嘅啦。咁個答案就會係5咯。咁去到乘法又點呢？例如我哋睇呢個例子2乘負5。咁我哋順帶說明一下，當我哋咁寫嘅時候呢，個2字前面冇符號嘅呢，其實佢係一個正數咯。其實成個意思係正2乘負5。咁又係啦，我哋寫嘅時候，我哋都係嚴格一啲寫翻個括弧喺度，所以變咗就括弧正2乘負5。咁對於乘數嚟講啊，因為佢哋係可以交換嘅，咁所以呢個等式亦都係等於呢負5乘正2噶。好啦，處理呢個乘號嘅時候，記住一個原則嘅啫，就係數字還數字去做啦。咁然之後符號還符號去做。咁我哋睇到呢，就係話響數字嗰個運算上面呢，5乘2就好簡單係10咯。
咁你仲要去處理埋一樣嘢咧，就係話嗰兩個符號究竟我哋點樣安置法啦。咁頭先都提過啦，就係無論係正號同負號兩個一搭埋，負號或者係正號，最尾嘅結果咧都係會變翻做一個負號噶。咁所以成個夾埋咧，你會發覺因為佢係一個正數乘負數，咁所以變咗最尾嘅答案咧就會係一個負號嚟嘅，而個數值咧就會係10啦。好，呢一條睇一睇，如果係負數乘負數係點呢？負數乘負數，如果跟翻頭先嘅講法，亦都係啦。我哋可以將佢寫成唔同嘅形式啦，可以係括弧-3乘負4啦，可以咧就係加翻寫翻個乘號喺度啦，或者係連住個括弧嚟寫嘅話咧，個意思都係一樣噶。咁亦都用翻頭先嘅原則，就係個符號還符號去運算咯，所以發個負得正。咁然之後咧，3乘4就係12喺度係。咁最尾又可以寫正12，或者係寫翻12都可以嘅。咁除數又如何啊？一個負數俾一個正數去除，如果寫到好嚴謹嘅話咧，就應該係負6除括弧正3。咁亦都會頭先咁講啦，我哋將嗰個除號咧化咗個分數形式先咯。咁然之後你會見到咧，就係嗰兩個符號，個符號咧一個係負號，一個係正號。咁出現嘅結果最終咧都會變咗做負號。咁然之後睇翻數值嗰個部分咧，6除3咧就會係2啦。所以咧負6除3最尾咧就應該係負2。咁當個分母係負數嘅話咧，其實都類似噶。咁你見到啦，嗰個分子係正數嘅話咧，我哋會放喺上面。咁於是除過去咧就係正8除負2。咁最尾咧就係唔寫嗰個結果嘅話咧，你會見到咧就係話都會係負4嘅啦。